好想吃蛋糕。靜靜幫手做一個生日蛋糕，佢一心淨係想食蛋糕，最後佢到底有冇食到呢？今日爸爸媽媽好忙，成日都喺廚房入邊。突然媽媽問靜靜可唔可以幫手做蛋糕？靜靜話好啊好啊。媽媽話我哋用水果嚟裝飾個蛋糕好冇？靜靜聞一聞，啲水果好香啊！靜靜喺啲蛋糕上面放上啲水果，紅色嘅係草莓，黃色嘅係芒果，綠色嘅係乜嘢啊？媽媽話係奇異果嚟㗎。靜靜攞嚟摸一摸，佢好似一個毛毛球啊！切開嘅奇異果入邊好似朵花咁樣。靜靜試咗一啖奇異果，佢覺得奇異果嘅味道又酸又甜。媽媽話外婆最鍾意食奇異果㗎喇，佢一定好鍾意呢個蛋糕。唔同嘅顏色嘅食物，有蔬菜嘅食物、水果、五穀類同埋肉類。下面幫手貼返啲貼紙上去啦。小朋友一齊整好好味嘅蛋糕，之後再整埋餅乾，聞一聞，試下蛋糕餅乾係咩味？我哋一齊讀兒歌。香噴噴，小貓咪愛吃魚，魚兒放進鍋裏煮，煮一煮，聞一聞，聞到魚兒香噴噴。揾唔揾到條魚喺邊啊？我哋幫個魚字揾返相對應嘅圖畫。你揾到未啊？外公外婆同表哥嚟啦，可以食蛋糕啦。但係媽媽話食咗飯先，蛋糕係畀乖乖食飯嘅小朋友食㗎。而家靜靜仲未可以食蛋糕，到底點解呢？因為佢哋要食咗飯先。食飯嘅時候點樣係最乖啊？爸爸話整潔嘅小朋友先至係最乖，而外公話唔浪費食物嘅小朋友先至係最乖。外婆話：哇，靜靜食晒啲飯喎，佢係最乖㗎喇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小紅嘅爸爸媽媽食飯嘅時候。爸爸媽媽食飯啦，媽媽夾咗一條菜畀小紅，小紅同媽媽講多謝。以下嘅事情你有冇做得到啊？做得到就貼返個貼紙落去啦。食飯之前有冇洗手？有冇攞好湯匙？自己食飯，食晒所有嘢。食完飯之後抹嘴。食完飯之後將啲碗攞返入廚房。有冇做得到啊？呢度有4個動物，有小兔子、狐狸、獅子同埋豬仔。我哋幫佢貼上一個小蛋糕，數一數總共有幾多個蛋糕？幫手將啲匙羹
筷子同埋叉連線相對應嘅圖片。筷子係要用食魚嘅時候用嘅，匙羹係要飲湯嘅時候用嘅，叉係要食麵嘅時候用嘅。你幫佢連咗線未啊？終於可以食蛋糕啦！靜靜錫咗外婆一啖，講生日快樂。哦，外婆唔小心將個蛋糕跌咗落地下，咁點算啊？靜靜諗咗一諗，將自己嘅蛋糕切開一半，分咗另外一半畀外婆。外婆都有得食啦！外婆好開心咁樣同靜靜講：靜靜整嘅蛋糕真係好味道啦！我哋幫小欣分餅乾啦，邊一塊餅乾最大？我哋吸個印落去，唱兒歌，分享食物。爸爸切一個大麥包，加片芝士與蜜糖，一片給弟弟，一片給媽媽。分享食物真開心啦！佢哋到底分啲咩食物啊？分一個大麥包。小猴子同小老鼠都好想食最後一塊西瓜。咁點算呢？小猴子畀小老鼠食，淨係猜包剪揼，睇下邊個贏咗先可以食，定係一人一半呢？呢度有3個蘋果，黃色蘋果、綠色蘋果同紅色蘋果。你幫手揾下呢3個蘋果到底喺邊度？靜靜同媽媽整一個生日蛋糕係畀邊個㗎？圈出嚟畀佢睇下，係外婆。呢度有蘋果、香蕉同雪梨。我哋跟佢一齊讀呢個句子，這是紅色的水果，係蘋果；這是黃色的水果，係香蕉；這是綠色的水果，係雪梨。你幫佢油咗顏色。